Hello，大家好啊，早晨啊，今日呢係禮拜日啊，唔知道小朋友做晒功課未呢？你哋使唔使溫默書啊？今個禮拜日有啲咩活動啊？有冇抽時間聽下圖書、睇下書呢？好啦，我哋今日要講嘅故仔係啲咩呢？今日我哋要講嘅故事書係關於一隻豬啊，一隻豬同埋佢嘅一隻小朋友。佢有個好朋友係一隻烏蠅嚟噶，我哋一齊睇下佢哋發生啲咩事啦。書名叫做《豬先生和他的小好朋友》。今朝起身，豬先生個鼻好大聲啊！佢突然之間聽到吱吱吱吱叫，隔咗一陣又有吱吱吱吱叫。啊！平時我個鼻哥從來都唔會吱吱叫喎，呢一種情況都係第一次發生啊！哎呀，我個鼻啊，不停咁發出聲音，好煩啊！食早餐嘅時候，個鼻吱吱吱吱吱吱叫，啊，吱吱吱吱都未食完，又喺度叫。好啦，咁我去公園餵鴨子啦。佢又喺度叫喎，我又聽到我個鼻發出一啲聲音，吱吱吱吱叫啊！咁我去沖涼啦。沖涼應該好舒服噶嘛，但係又係啦，我個鼻仲係發出聲音，吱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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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叫。好啦，忍唔住啦，於是呢，豬先生就喺書架上面揾書，去揾啲咩書啊？佢想揾出關於一啲醫學嘅百科書，佢想查下自己個鼻到底有啲咩問題呢？我個鼻係咪壞咗啊？我個鼻係咪有啲咩問題啊？唔通有一種病叫做蜘蛛症候群？佢一直揾，但係無論點揾，佢都係揾唔到有呢一種病喎。於是豬先生摸摸鼻哥，好正常啦。佢又用鼻窿呼氣吸氣，個鼻窿好得很啊，好好啊，都冇唞唔到氣。最後，佢眼睛斜斜地咁向下望住自己個鼻，吱吱吱吱，哎呀，原來喺呢度啊！原來有一隻蟲仔企咗喺佢個鼻哥上面啊！嗰隻蟲仔好努力咁揮手 ，hello，你見唔見到我啊？吱吱吱吱，佢一邊喺度吱吱吱吱吱吱，原來全朝早都係蟲仔喺度叫啊！佢企咗喺豬先生個鼻上面，希望豬先生可以聽到佢嘅呼叫啊！呢個時候，豬先生就話啦：你好啊！小蟲就答佢啦：吱吱吱吱。小蟲搏命揮住手，佢似乎係想同豬先生做朋友啊！於是豬先生就喺車庫入邊攞出佢架單車，佢諗住同埋小蟲一齊踩單車去公園啦。前面我坐，後面就係小蟲坐。踩呀，好努力踩呀！不過呢，豬先生覺得好似，點解好似由頭到尾都淨係得我喺度踩嘅？後面隻蟲仔到底有冇出力㗎？為咗補償豬先生嘅辛勞，小蟲就決定送畀佢一份禮物啦。
小蟲送咗啲咩俾佢呢？小蟲送咗俾佢一個啱啱出爐、好好味嘅蛋糕啊！但係豬先生一啖就吞咗個蛋糕啦，佢根本就冇好好欣賞蛋糕上面嘅裝飾。其實小蟲整得好辛苦噶，上面啲裝飾豬先生睇都冇睇過就擺咗落口啦。咁佢哋不如玩下其他嘢啦。豬先生就問啦，咁不如我哋一齊捉棋啊，等你心情好返啲啊，好唔好啊？捉棋應該會好開心嘅。於是佢哋就一齊捉棋啦。不過每一步棋，小蟲都好唔容易先至喐得到隻棋子啊。當佢喐得到嘅時候，推得喐啦，豬先生就已經瞓咗覺啦。等咁耐，我都瞓着啦。當豬先生起身嘅時候，小蟲又整好咗兩件一模一樣嘅毛衣俾豬先生，其中一件呢係俾自己噶，另外嗰件呢係送俾豬先生噶。你睇下，我整噶，係我親手整噶。豬先生好鍾意呢件新嘅毛衣啊，好靚啊！但係佢個頭根本都着唔到落去，太細啦。你哋見唔見到啊？嗰件毛衣仔最多都係夠豬先生嘅手指、手板。哎呀，我諗啊，淨係夠豬先生嘅手指着咋，根本佢個身咁大都着唔落。豬先生同埋小蟲都好傷心啊！佢哋咁努力做朋友，但係根本都行唔通嘅。佢哋冇辦法成為好朋友啊！佢哋唔可以一齊做共同喜歡嘅事情，唔可以一齊玩。佢哋最後唯有同大家 say 拜拜啦！我哋要同大家道別啦！以後就大家行各自嘅路咯。豬先生啱啱走冇幾步，突然有一陣風飄過嚟，連埋報紙一齊吹到去簾上面。哎呀，睇下係咩嚟嘅先？成份報紙喺我面前嘅。哦，報紙上面寫住今日放映海盜忍者和隱形狗。誒，原來係笑片嚟嘅喎。哦，睇戲電影啊！我諗到啦，我終於諗到啦，小蟲子，我哋可以一齊去睇戲啊！我終於發現到我哋可以一齊做嘅事啦！吱吱，就係呢個啦，係呢個啦，我哋快啲去啦！吱吱吱，豬先生衝到電影院，就同職員講啦：唔該你啊，唔該你俾我一張飛啊！我嘅好朋友淨係坐喺我耳仔上面就得噶啦。我仲要多盒爆谷啊！於是佢哋兩個就開開心心進入電影院睇戲啦。佢哋爭少少就錯過咗開場啦。好彩啊，小蟲好快就幫手揾到屬於佢哋嘅位啊！佢哋一邊睇一邊食，小蟲子真係食得唔係好多噶咋，一大包爆谷，佢啊淨係食少少就飽晒啦。電影終於開始啦，當小蟲睇到好驚嘅時候，佢就匿喺豬先生嘅耳朵後面，匿埋先。當豬先生聽唔明笑話嘅時候，小蟲就喺豬先生耳仔邊
幫佢翻譯講解。電影結束之後，佢哋一路上都喺度討論頭先嘅情節。豬先生同埋小蟲好開心啊！佢哋終於揾到共同嘅興趣，跟住佢哋又諗到更加多可以一齊做嘅事啊！仲可以做啲咩呢？第二日佢哋一齊去睇畫展，一齊去水族館，一齊去睇表演。仲有啊，佢哋仲可以一齊去餐廳食飯，嗌一碗麵，你一條，我一啖。仲可以睇啲咩啊？原來仲可以一齊去睇動物園啊！除咗去睇動物園，佢哋仲有喺海灘上面曬太陽添啊！佢哋玩得好開心啊！大家都發現，原來彼此有好多共通點㗎。當然啦，佢哋都係會有意見唔啱、唔一致嘅時候。例如，小蟲唔鍾意玩接波㗎，因為個波都大過佢咯，一打落去小蟲塊面度，哎呀，好痛㗎嘛！仲有啊，豬先生係唔鍾意玩捉伊人㗎，因為佢咁大隻，小蟲淨係1秒啊就揾到佢啦。你匿埋喺樹後面都冇用啦。豬先生同佢玩捉伊人，要揾好幾日啊，先至揾到小蟲啊。佢哋一齊度過咗好多美好嘅時光。豬先生同埋小蟲完全唔記得咗大家嘅不同，雖然佢哋一個大大隻，另一個細細粒，但係好朋友先至唔會在意呢啲咁樣嘅傻事呀。又到咗另一日，佢哋見到一個新嘅朋友喎。Hello， 我係大象啊，可唔可以同你哋做個好朋友啊？你哋估，吱吱吱，小蟲同埋豬先生今次會唔會同大象做好朋友呢？大象身形咁龐大，佢哋又揾唔揾到可以一齊做嘅活動呢？好啦，今日呢本書就講到呢度啦。唔知你哋鍾唔鍾意呢本書呢？如果鍾意嘅，可以幫我畀個 like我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